Hi，我係阿仔。英超第9周賽事，列斯聯2-1贏韋斯咸。比賽早段，列斯就已經領先2-0。韋斯咸喺換咗紐奴上任之後，情況都係冇好轉，已經4場未贏過，後防始終都係唔穩陣，前鋒保雲單天真係保唔到至尊。紐卡素2-1贏富林，卡素要去到90分鐘先至絕殺富林，主要都係佢哋後防不濟，好多球都係自己中場傳失俾紐卡素打反擊。如果唔係紐卡素啲前鋒把握得唔好，其實就唔需要去到最尾段先至絕殺。唔經唔覺，富林同利記一樣，聯賽4連敗。車仔1-2輸俾新特蘭，新特蘭暫時最成功係佢哋打嘅整體，冇話依賴邊一個球員，打到最後反擊亦都係班後備兵入嚟建功。值得一提嘅係加拿祖今場開齋，諗住揾人同佢一齊慶祝，但係冇人騷佢。大佬，呢個慶祝動作係喺舊球會同啲舊隊友做，而家新隊友又點敢做翻一樣啊？靠害咩？曼聯4-2贏白卡頓，睇賽果以為場波好輕鬆，但其實曾經一度試過曼聯領先3球，但係俾人追翻3-2。好在保姆最後射入埋齋波，如果唔係，曼迷又要食多幾分鐘驚風散。呢場波估下終於開齋，似乎佢亦都解開到個心魔，見到佢喺前面冇再咁執着，要自己起腳射門，做多咗靚嘅傳送。睇下曼聯可唔可以保持住呢一種穩定性，希望班後備球員可以再定啲，自信心再多啲，帶領曼聯繼續向住歐洲賽呢個目標進發。賓福特3-2贏利物浦，我真係笑咗啊！利物浦近況不佳就係人都知，後防線唔穩陣，亦都非常之明顯。沙拿狀態曳到咁，史諾仲未夠膽換佢落嚟，亦都係利記嘅死因之一。賓福特今場贏波絕對係實至名歸，佢哋成隊波全隊不停不惜氣力咁樣全場緊逼，真係令到利物浦中後場嘅部署亂晒龍。就係咁成功送咗聯賽4連敗俾利記。上季佢哋全季只係輸咗4場，而家踢咗9場就輸咗4場，有 feel。阿仙奴1-0贏水晶宮，水晶宮今場都打出佢哋嘅部署，可惜就係俾賭哥嘅伊斯一腳射門搞掂。開齋波就係要揾舊主嚟起機，阿仙奴仍然都係保持住死球最有威脅，角球同罰球斬入去都成日險象橫生，最終亦都保持住1-0嘅勝局。亞士1-0贏曼城。曼城成場波18個射門得5次中目標，整定佢哋今場輸波。卡殊喺禁區外接應短角球，再射個世界波收死當拿龍馬。曼城嘅中場線仍然冇太大嘅改善，就算夏蘭特3射3中，傳球率100%，始終都係未能夠撕破對手防線，又再收穫一場敗仗。呢場波另一個焦點就係自由戰士喺29分鐘入替，再喺74分鐘被換走，喺球場上面真係好自由啊，自出自入咁。本尼茅夫2-0贏森林，森林輸第一個角球，慢動作睇翻根本就係應該判龍門球。查華利亞直接射入嘅時候，明顯見到般茅嘅球員拱開龍門。喺大治上任之後，森林踢法簡單咗，前線埋門嘅威脅的而且確係大咗嘅，可惜後防仲未執得掂。睇下大治係咪真係可以成功拯救森林脫離降班區啦。狼隊2-3輸俾般尼，又係一場絕殺波。般尼喺最後嘅補時階段射入，令到狼隊開季9場都贏唔到波。不過佢哋今場已經盡晒力，上半場雖然早輸咗2球，但係完半場之前佢哋已經成功追得翻。下半場亦都有唔少埋門嘅機會，可惜未能夠把握到。般尼龍門杜巴夫卡完場前又屢救險球。睇翻狼隊嘅賽程，嚟緊全部都係對啲硬嘢。究竟佢哋今季要去到第幾場先有機會贏到波呢？今周尾場賽事，愛華頓0-3輸俾熱刺。其實成場波嘅戰況，愛華頓並冇咁大嘅差距，只係喺前線把握力上面做得未夠好。機會佢哋係有㗎，射門次數亦都比熱刺多。可惜雲迪芬2個頭槌破門，徹底咁樣殺死呢一場比賽。以下就係第9周英超賽果。聯賽榜尾3隊輸波繼續喺下邊，兩支升班馬贏波之後，同降班區有5分同6分嘅差距。賓仔同卡素連贏2場之後，上翻第11同12。上半版阿仙奴獨領風騷，領先第2位4分。車仔同水晶宮輸波跌到落第9同第10。亞士連贏4場，已經升翻上去第8位。
而我哋曼聯亦都上到第6位，同第2位爭2分。又有邊個估到踢咗差唔多1/4，托貨球隊係有季前俾人防線拆骨嘅般茅同埋升班馬新特蘭啦？咦，使咗4億嘅衛冕冠軍利記喺邊呢？哦，低我哋1位，排第7。聯賽榜由第2位到第13位，距離只係有6分。只要贏1-2場波，成個聯賽榜嘅形勢將會有好大嘅唔同。第10周賽事，曼聯會作客森林，睇下大字嘅森林頂唔頂得住我哋呢一期嘅強勢。曼聯又可唔可以進一步連勝，去幫各位球迷快啲出個靚法呢？今個星期嘅焦點賽事會係熱刺主場對車仔。熱刺近排咁飄忽，車仔又成日輸埋啲唔應該輸嘅波，呢一場究竟會係咩賽果呢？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大家覺得呢一個星期邊場波最好睇呢？歡迎你哋喺下邊留言，我哋下集見，拜。